隨機啲，隨機啲。好邊啊？好靚啊！好，仲有冇？去姐姐幾叻，呢個碟嚟㗎。小心。OK，好。咁快做咩啫？你快入電。好，手指謝謝。能夠喺生命裏每一個範疇係更加祝福身邊嘅人。活水世人。係啊，咁我哋嘅主題曲係乜嘢啊？耶穌的愛。我就係人稱眼鏡嘅約翰，我好曳脾氣，冇人可以管到我任何人講嘅嘢我都唔聽嘅。耶穌拯救我哋啊！看啊，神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孽的。半夜，約翰咧喺度瞓緊覺喎。如果早1分鐘去嗰個嘅係我，嗰個俾大浪捲落海嘅人，可能就係我啊！約翰佢又凍，肚又餓，佢已經再冇力不水啦。我哋成隻灰狗號都爛晒，船上面就得翻我哋咁多個人咋。我諗起箴言，佢裏面有講到，係咪真係講緊我啊？我咁邪惡，又咁傲慢，我衰過晒船上面所有嘅人，我背棄咗耶穌，我實在無藥可救。點解神仲要救我呢個衰人啊？神啊，如果仲有憐憫嘅話，請你俾我平安去到陸地啦。求神憐憫我哋啊！真係有奇蹟發生啊！船上面嘅水全部冇晒啦，心裏面突然之間俾一道光照，係因為佢代替佢呢個罪人嘅罪啊！佢個內心有着從未有過嘅平安同埋喜樂啊！只要我哋好似咧約翰咁樣咧，真心去悔改，耶穌嘅奇異恩典咧，會帶俾我哋咧不一樣嘅改變喎。